嗱，然後就引申一個，唔係好想諗翻嘅一個話題啦。但係最近都有啲嘢咪講嘅，你知唔知我想講咩？即係19年嘅哈利簡尼。係啦，會唔會歷史重演呢？嗰一樣嘢啦，我覺得唔完全可以比嘅。開波之前睇一睇有冇人留言先。留言咩？未啦，俾我都會好多個疑問咯。究竟邊個打邊個？即使我有興趣，我應該係點樣？即係兩個地點一樣。問啊？唔係，即係話同一個地方，但係兩個唔同嘅組織出嚟啲 wording 就好似講到係翻學時，即係有陣時想分享都唔知點樣分享法好。係咪拉啲落啲嘅？定係咁就得噶啦？盡量近少少支咪就可以噶啦。跟住我用軟件去搞啦。有冇試過啊？你搞晒 Let's go rock and roll 啦！好啊，開始啦！好啦 ，Hello 大家好，我係 Gino 啦，歡迎嚟到哇又係一集即興嘅集數啦。個原因係咩？咁當然啦，就係嚟緊哇！我哋終於幾多10年之後啊，重新叫做進入翻歐洲系列嘅賽事啦，嘅杯賽啦，嘅決賽啦。嗱，講真，好幾10年喎。嗱，講真，唔計即係奇蹟之旅嗰一次啦。再對上一次我哋叫做歐洲杯賽入決賽咧，我嘅印象真係唔係好深，大概係幾耐之前？同埋咩1980幾1980？可能係河道嗰年代咯，或者亞迪尼斯嗰啲年代。點會河道年代啊？河道交成劈屎咁，點會河道？唔係佢做球員嘅年代啊！咁可能再早啲喎，我覺得係咪咧？呢啲我哋再維基啦。嗱，大家都聽到唔係，應該係1984，因為佢好似話41年之後再入霸氣杯決賽。41年係1984咯，就我未出世㗎。喂，OK，大家聽到啦。今日我又開心，又有另外一個 co-host 啦。咁亦都係一個 returning 嘅 guest 啦。因為我發現到我應該係開始已經冇乜朋友，所以要重複地開始揾翻啲舊底上過嚟 podcast 度參與過我嘅集數嘅一啲 friend 啦。正式介紹你一次先啦。Hello， 森美你好嘛 ？Hello， 聽講你聽日就飛到。係啊，我全職支持熱刺。而亦都聽講你下個禮拜係睇唔到熱刺嘅喎。我冇話我睇唔到，我睇到㗎。我喺酒店睇啫嘛。你喺酒店睇啊？我睇啊。唔係，其實今日點解會嚟一集即係即興嘅集數咧？最主要都係叫做炒興個場啦，炒興個氣氛啦，講少少嚟緊個決賽嘅各方面嘅嘢啦。咁其實呢2-3日，如果大家有留意熱刺嘅一啲消息咧，都發現到哇，我哋嘅傷兵嗰度真係重災區咁樣，尤其係中場嗰度啦。Kulu 好似係收咗 lead 啦，然後 Matters 就早一個禮拜就已經 confirm 咗。咁如果大家有睇佢個 IG 咧，以為係有啲不幸嘅事發生咗添啦，好悲慘咁樣嘅好似。Anyway， 咁啊最新就係、瑞典仔啦 ，Lucas Bergvall 嗱 Ange 嘅版本就講到佢係冇可能可以出席喺決賽嘅，但係你問我咧，我覺得所有嘢都係個煙幕嚟嘅，佢最少都會飛。其實佢冇話佢冇唔可以出席啦，佢只不過話佢嘅傷同之前一樣啫嘛。因為佢係而家係 training 緊嘅咯，佢除咗啲 boot 喺度跑緊嘅咯，所以唔完全冇機會，不過好問咯。但我冇記錯，其實 Ange 一直以嚟嘅版本啦，對於你話Bergvall 嘅傷勢嗰度咧，佢係講到話係參與唔到嘅決賽嘅。因為其實我都覺得都真係好問嘅，揀嚟咯。我覺得呢個都係唔好講啦。總之講到底做咩啊？你又想登啊？不過你話直接出唔到咯，咁啊大家就死心啊嘛。假設佢出唔到先啦，
嗱，啱啱有講到話中場就係重災區啦。咁其實我呢兩日都見到有一啲熱迷咧開始探討緊，其實我哋咧會唔會可以一個陣式上邊會調整一下？譬如話可唔可以嘗試下打4-4-2啊，各樣啊？喂，你心目中覺得有冇呢個可能性？其實我覺得打4-4-2喺呢一刻係唔壞，因為既然我哋叫做僅有嘅攻中2個半啦，都傷晒咯。咁我哋嗰場霸氣杯，我哋其實球都係斬上去嘅啫嘛，咁咪斬咯，咪鬥斬有乜所謂啫？雖然佢哋嗰啲高佬相對上頂得，咁但係滴下可能滴到咧。咁我哋兩個球員都相對上高空波都 OK 啊，676特別係啦，攝頂佢最 OK 嘅啦咁樣。喂，但係以你對 Ange 咁多年嘅認識咧，你有冇印象佢有冇曾經係真係用過4-4-2一個陣式噶？因為以我對佢嘅認知，陣式呢啲有死嘅啫，死還死啊，都要練噶。且咁一個企後啲，一個企前啲咁樣啫嘛。但係練波嗰陣時都需要去做呢樣嘢咯，你唔係話真係一時三刻話變就變咯。啲走位啊、企位啊，你唔好話決賽，你唔好話 Ange 又冇啊！我哋隊波有幾多年冇踢過呢個陣式啊？你自己數下，都應該要數到去，哇！要數到去高智年代，要數到去老嘢年代啦。嚴格嚟講，唔係應該咁講。其實4-4-2呢個陣式已經被淘汰咗，係一個復古嘅陣式咯。但係就真係咁啱呢兩日，可能真係因應個傷兵嘅狀況，就大家重新去研究呢個陣式有冇可能再重新出現咁樣咯。不如講一講做少少預測啦，唔係叫你做 score prediction 嗰種預測啦，純粹係預測下我哋個正選陣容啦。咁後邊都唔使講嘅啦，都係嗰5個噶啦。喂，其實前邊嗰6個咧，你覺得 Ange 會點樣部署？其實我覺得都唔係好使估，係嘛？係啊。我覺得就係 Bentancur、Bissouma、沙咯。哦，你覺得沙都好大機會？我覺得其實坦白講，正選得翻呢幾個啫。咁咪咁樣打咯，唔打攻中冇辦法咯。咁如果你忽上去都唔使打攻中噶啦。前面都係 Sonny 啦。係啊，即係即使佢係唔係100%，你都覺得會出去噶啦。點都會出佢噶啦。佢唔係100%都係咪都會出去啊？唔係100%都話100%噶啦。跟住咪一樣咯 ，BJ 咯，蘇蘭基咯，蘇蘭基 BJ 咯，BJ 同埋蘇蘭基咯。嗱，然後就引申一個，唔係好想諗翻嘅一個話題啦。但係最近都有啲熱迷講嘅，你知唔知我想講咩？即係19年嘅哈利簡尼，係啦，會唔會歷史重演呢？嗰一樣嘢啦，我覺得唔完全可以比嘅。嗰陣時因為 Mora 帶我哋入決賽啊嘛，咁今年。其實坦白講，你揾 Tel 同埋揾阿 Alderweireld 都係咪真係咁好咧？我真係有啲保留。即係坦白講，孫興文啲今年狀態差極，佢都仲係我哋最有把握嗰個射手。你另外嗰兩個，喂 Tel 唔識射波喎，真係 Alderweireld 叫做篤入嗰幾球啊 Tel 真係唔識射波。咁屌咁，如果決賽你特別啲決賽比賽緊張嗰啲時間。呢兩個人嘅 composure， 我真係有啲保留，我覺得係冇嘅。呢兩個人就係單刀都會炒嗰啲人嚟。我即刻諗到兩樣嘢啊！第一樣嘢，其實 Richarlison 有冇可能踢左邊呢？其實可以嘅，佢之前幾場都出過嘅。係啦，但係覺得個效果係唔好嘅。坦白講，嗱，講到效果嗰樣嘢啦，啱啱嗰場波咧，我唔知你記唔記得啦。Ange 咪曾經嘗試過放阿 Alderweireld放落中場中個位置，嘗試用佢做攻中嘅。你覺得呢件事會唔會有可能發生？呢件事係唔合理嘅，呢件事係唔 OK。但係我覺得即係雖則嗰場波係已經放棄咗，但係 Alderweireld 嘅點講咧？我唔識講啦。你睇唔出佢係嗰啲可以睇定嚟做波嘅人咯。即係上場波佢可能踢中場中大概半個鐘度啦，整個表現係唔記得佢喺度嘅。OK，所以我唔係好專心咁睇，但係都冇乜印象佢做嗰啲咩。但我唔知呢個會唔會係一個 Plan B 嚟，因為成件事好即興啊！即係之前係完全未試過放佢落中場中呢個位噶嘛，尤其係佢離個決賽咁近嘅時候咧。其實你有冇睇最近 Ange 都話
有人話不如推Poro 打中場啊，即係好似對面 TAA 咁樣，唔係對面嘅利物浦 TAA 咁樣打中場咯。我唔肯定，其實 Poro 都唔係啲，某程度上佢都唔係一啲可以 hold 波做波嘅球員。Poro 其實 hold 波，我覺得有陣時都唔係咁穩陣。佢係企喺 Romero 隔離，佢先 hold 到波。你見佢有陣時攞波咧，推翻個波出嚟咧，係真係唔係咁好嘅。佢好急，即係我諗佢對自己 hold 住個波冇乜信心咯。你見佢成日好急咁樣放翻出嚟咧，跟住失波。所以你話如果打中場中，我有啲保留。佢始終佢直情你講緊係打中場中，或者我諗緊會唔會即係頭先話係啊打翼，我哋唔需要去打翼，我哋都仲有人。需要OK 係啊，嗰陣時 TAA 都係打波羅打中場唔得啊，唔得，真係唔得，攞唔到波。雖然曼聯個中場唔算係搶得好勁，但係攞唔到波真係有啲難搞。係咯。咁正如你所講啦，我諗個正選陣容都係嗰三個，咁你始終打慣打熟，其實佢哋三個某程度上都夾慣夾熟啦，只不過啲狀態好差啫。咁特別係我覺得特別係沙啦，雖然沙出得好少，但係睇得出佢啲狀態都真係幾差，成日兜口兜面傳失嘅。咁 anyway 啦，我諗都係走唔甩噶啦，唔係21個都係10個啦。但係我反而真係唔知點解。有少少感覺上咧 Bertha 係會神奇復出做正選。嗱，純粹我主觀咁覺得啦。基本上最近應該話，基本上去到決賽之前，大家係唔需要理會 Ange 講嘅任何嘢噶啦。好多 mind game。咁如果佢出到，梗係好啦。我哋而家個問題，其中一個問題，我覺得就係根本冇人肯去推個波。我哋係你唔覺得踢到好驚甩啊，好成啊，跟住。你姑勿論你推唔推到啊？咁至少佢肯推先啦。包括阿 Tel 都係肯推，不過阿 Tel 雖然推得仲衰啲啊，坦白講，佢真係夾硬死佢嘅。咁至少你會有啲人帶翻生個波咯。我哋而家哇個波黐線喐到嘅，淨喺後邊喺度 V 字咁樣猜。喂，純粹即係一個問題啦。Tel 買唔買斷佢？唔需要，你覺得？唔需要。你睇，即係其實你睇得出係心態 OK 嘅，佢肯追啊，肯咩咁，但係我真係唔肯定佢一刻個心態係合約心態啊，定係純粹係搏表現落去下家咁樣，真係唔知。但係好啦，姑勿論心態，但係整體嘅嘢好多都爭啲咯。即係我覺得如果你一個後生仔叫做，佢會有某啲特別嘅 attribute， 有啲特別嘅能力，你覺得哇，佢呢個能力好勁喎，佢係冇㗎喎，咁點算咧？佢有嘅，但係佢一種能力能唔能夠話真係英超發揮得好好咧，就絕對好大嘅保留咯。因為其實阿 Tel 俾佢感覺係有啲似好多年以嚟嘅 Sonny 咯，其實好似㗎佢哋啲踢法，但係當然 Sonny 就係高級版啦，或者咁樣講啦。但係你話純粹個踢法上係阿 Tel 係屬於一種咁嘅踢法咯，我唔知你唔認同。阿 Tel 有個踢前邊嘅好大嘅問題就係佢啲 composure 實在太差啦。其實佢踢咗半季，你話佢後備上嚟，其實佢都唔少腳，其實真係叫做應該要射得中籠嘅波係，哇實實上天塌晒 Q， 係佢心急而踢到飛晒街咁樣，即係你會覺得呢樣嘢，我唔肯定練唔練到啦，咁但係呢樣嘢實在有啲嚴重嘅，我覺得喺佢身上。我明㗎，所以頭先我係講緊踢法啫，我唔係講緊佢個 end product 嗰樣嘅。Okay. 聽書啦。喂，喺度不如，我就唔講㗎啦，我就交俾你啦。咁我飲 score prediction 你預測，老實講90分鐘定係120分鐘定係全場？你咁講嘅意思係咪即係你覺得有機會係打加時啊？我覺得會咯，我覺得感覺上會係啲1-1啊、2-2嗰啲比數咯。同埋額外問你多樣嘢啊，你會覺得我哋嗰場波成件事啊，即係可能由0分鐘去到90分鐘嘅部署咧，都係行翻叫主攻行先啦，定係因應可能真係個傷兵狀況係穩陣啲？其實我覺得我哋都冇乜資格主攻，因為我哋想攻，其實我哋都
唔係好 hold 到個波。但係同時間我哋都冇乜能力主守喎，dilemma 嚟嘅喎。係嘅，咁但係可能唔會壓到咁上，因為其實我哋真係冇乜資格主攻，我哋都壓唔到上去。咁係啦。喂，但係你覺得係叫做有機會打加時嗰樣嘢咧？最大嘅理據喺你心目中係冇乜理據嘅，感覺嚟嘅。個感覺嚟嘅啫。我覺得咁講，我唔係完全樂觀咯。我覺得未必好順利，因為我哋啲狀態真係好差。好多 fans 都話三殺萬九。係三殺，雖然我哋嗰陣時嘅狀態都真係未必係咁好，但係我覺得而家係我哋成個賽季差唔多狀態最差嗰陣。其實係之前中間你話聯賽杯嗰啲，其實嗰陣時我哋都好似仲有少少士氣喺度，而家啲士氣真係差。雖然霸氣杯係完全唔同嘅，踢霸氣杯嗰陣時成隊波啲士氣係唔同，但係狀態差就係狀態差㗎啦，有啲嘢冇得一時三刻改㗎嘛。咁好啦，假設啦 ，Touch Wood 真係去到射12碼嘅階段啦，你嘅信心大唔大？12碼嗱，如果真係12碼，我反而覺得我哋會贏。哦，係啊，係因為 Vicario 啊，定係唔知喎？我覺得唔係，我覺得係一山還有一山低嘅感覺啫。咩海軍鬥水兵啊？我覺得佢哋係更加頹嘅喺呢方面咁啊，就咁咯。如果唔係都係咯。如果係12碼，我覺得我哋會贏，就係咁。咁結論啦。去翻頭先個問題先 ，score prediction 2-2啊，2-2加時啦，然後就12碼咯，最終就我哋贏。somehow我哋贏咯，如果真係12碼 ，Come on you Spurs，登下先啦，唔可以淨係得你登噶嘛，都俾你登死咗古佬咯。有咁咩事？冇咁咩事咩？嗰個我做投票啫，唔算啦。咁你唔死古佬咪唔會有人登死佢咯。繼續我講到做投票咧，其實可能有留意開我社交平台嘅朋友都知我近幾個月都幾活躍啊！即係譬如我打嘅中文字，我諗近3個月就等於我近10年嘅總和啦。咁其實呢樣嘢係踢落一個shout out 嘅一個環節咯。The Id Talk shout it out。嗱，點解我頭先問森美個 score prediction 預測賽果嗰樣嘢咧？個原因係因為我啱真係啱喎！頭先搭車嗰陣時去做咗一個叫做 giveaway 嘅東西啦。咁其實好簡單，就係估賽果啦。詳情就唔喺呢度，即係慢慢同大家分享啦。大家可以上我個社交平台去望一望啦，啲細則啊或者詳情咁樣啦。但係基本嘅玩法就好簡單，純粹係叫大家估啦，90分鐘啦，熱刺對曼聯嘅賽果係乜嘢啦。當然啦，要睇一睇估中有幾多個熱迷啦。咁我當然就希望好多熱迷可以一齊參與下啦，一齊炒興個霸氣決賽氣氛啦。咁假若係首先大家係估中個賽果，譬如話我哋贏曼9 5-0啦，係有機會㗎。繼續講啦。咁咧，若果多過一個熱迷估中呢個賽果嘅時候，咁會用一個抽籤嘅形式去決定最終呢個 giveaway 係送俾邊一個熱迷啦。咁喺度就首先講翻個 giveaway 究竟係乜嘢 giveaway 先啦。其實就應該係一隻賓坦古亞波衫嘅一隻公仔啊。我都未睇過實物嘅，所以我都唔肯定係一隻乜嘢公仔嚟嘅。因為我係咪 send 過俾你嘅嗰隻公仔係咩嚟嘅？嗰隻狗啊，熊啊，咩啊？好似唔係狗嚟嘅，嗰隻係咩動物嚟嘅？喂，等下先。稍等一會熊仔 Baby Bear 咁啊，係啦，着住一件印住賓坦古亞嘅熱刺波衫嘅一隻熊仔啦。咁喺呢個位我就要真係俾一個大嘅感謝啦，我哋嘅共同嘅朋友啦 ，Fans Go 嘅店長啦，阿 Kenny 啦，係啦，呢度我應該要加啲 effect 嘅。我知，我幫你自己加 effect。係啦，咁 Kenny 係，咁佢好有心啦，因為佢本身都係熱刺嘅 fans。咁佢就送出呢一個咁嘅獎品啦，俾估得中嘅熱刺朋友啦。而我都有聽過佢講過話，若果真係最終熱狗咧係贏到霸氣杯嘅時候咧，點解你係咁登嘅？我冇諗過呢集係俾你喺度係咁登嘅。可能係會加碼嘅，可能會送多過一份熱刺嘅禮物都未定嘅。但係點都好啦，總之個玩法就係估唔係120分鐘啊，記住係90分鐘嘅最終賽果。
而另外再要補充一樣最重要嘅嘢呢，若果熱狗最終係輸嘅話呢，我哋決定唔送嘅，一定要贏先送。若果真係 touch wood，唔係，若果真係 touch wood 最終真係輸咗呢，呢份禮物係會順延落去下一個 giveaway 嘅玩法嘅。輸咗大家都冇 feel 啦，係咪先？咁 anyway 啦，大家有興趣嘅就可以留意下個社交平台啦，然後就一齊參與下呢個活動啦。咁截止嘅時間應該就會落喺正式開播之前啦。咁暫時係咯，第一個 shout 啦，叫做就講住咁多先啦。誒唔係喎，新明頭先你話你 predict 係90分鐘係幾比幾話？90分鐘1-1咯。咁啊，一齊參與下咯。我係要喺上邊做嘢嘅。係啊，good point 啊。咁其實點樣玩法係好簡單啊。大家只需要上翻個社交平台啦，揾翻我係叫做呢一個 giveaway 嘅一個 post 咧。其實我而家都未定個細則嘅。anyway 咯，純粹係留言啦，留言IG Threads 同埋 Facebook 都應該同步地做嘅。咁呢一 part 就講住咁多先啦。望一望下一 part 係咩先？即興到咧，今日真係。Part 1 ended. Thank you for listening. Come on, you Spurs.